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今日同你介紹一個沙田中心嘅靚仔租盤啦。咁呢個單位實用尺數係310尺，2房1個緊廚啊。咁啊最緊要咧，業主啱啱全新裝修咗個單位，咁啊冷氣全部換晒分體式冷氣機嘅，一齊嚟睇下。單位門口入嚟，呢個係一個眼鏡房嘅啫。入嚟呢個客飯廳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嗱，我哋睇睇。業主啱啱全新將個單位翻新咗㗎，咁啊入嚟門口呢度有個鞋櫃嘅，我哋先望下先啦。咁啊儲物空間都有啦。我哋先望下個廚房啊。咁啊廚房就可以擺到雪櫃啦，有明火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。咁啊呢個廚櫃都乾淨企理嘅。洗手間就乾濕分開，有明窗嘅。呢個位置就擺洗衣機啦。單位房間客廳都係換咗呢個分體式冷氣機啊！好，我哋望埋呢邊嘅景觀先，呢個窗。咁啊望翻對面呢個柳景澳，呢度可以晾衫嘅。咁間房嘅大細都差唔多，都可以擺到1.35米乘2米嘅床啊！咁呢個窗個景觀咧開揚嘅高層單位，咁啊望翻自己屋苑咧嘅泳池啊、水景嘅。你如果對呢度有興趣，即刻打我電話92070684，我係 Daisy，多謝。